喂，你叫咩名啊？我係 Max 啊。喂，阿 Max，阿 好耐 Max 冇打嚟咯。阿 Max 冇好耐啊，人哋上一兩個星期先打嚟咩？好耐啫。咁啊，你嗱阿 Max 你自己係第嗱，阿 Max 嗱，阿 Sally 俾説話你聽啱唔啱？你聽唔聽到？唔係㗎，我都想打嚟㗎。上個禮拜咁多人打嚟，係嘛？啊，係啊，越嚟越多人啊，你放心都得啦。加上上個禮拜 Ava 人氣犀利嘛。係啦，你平時就咁 Sally 一個冇人打嚟嘅喎，係咪啊？嗱，一有 Ava 咧，即刻唔同晒啦。係喎，我會打嚟㗎嘛。多謝你啊！你睇下你一冇打嚟啊！呢啲咁嘅女人仔啊，就即刻俾説話你聽啊！即刻發晒爛渣，即刻發晒爛渣！咦，好耐冇打嚟咯喎你，即係咁啦已經。幾時有啊 Max？你唔好信。即係好似嗰啲咁，好耐冇翻屋企食飯咯喎。唉，唔係即係咁仲使唔使煮你飯啊？今晚你好耐冇翻嚟食噶啦，即係嗰啲咧嗱，程嘉慧你知道邊種女性啦？你知道佢係啊？你要咁睇我都冇辦法啦。喂，阿 Max，咁樣。阿 Max 知唔知今日講咩啊？今日講咩題目啊？今日講嘅就係落雨啊！你中意做啲咩啊？落雨，你中意做啲咩啊？落雨啊？係啊，冇錯。我中意落雨游水喎。咦？點解咧？凍啲嘅喎啲水。睇你喺邊度游啊！不過你游到個人暖晒之後，你上嚟淋雨嗰一下會好舒服咯。哦，我都試過啊。哇！但係咁樣好易壞嘅喎。個身啊！啲機器邊度特別意外咧？度都易壞啦！咁樣你全身浸完又全身揼。咁你游水係強身健體嘛？咁你練強壯啲咧，咁佢間接你冇咁易壞嘅。哇！係游完水又上嚟揼雨，哇！俾我阿媽知道打籮柚喎呢啲，真係你喎。係咪成日俾人但打你游水都係浸喺水入面嘅啫嘛。游水就唔係啊，跟住再揼雨咧。揼雨都係水啫嘛。會病㗎，唔會咩？同㗎。唔係跑步先會啫咩？會病㗎。係嘅咩？係啊。你我媽你長你長期浸喺水裏邊咪得咯。唔係我講啊，我阿媽講啊，有嘢揾我阿媽啦。有咩投訴啊嗰啲啊，要找晦氣揾我阿媽找晦氣得啦。哇！擺你阿媽上台嘅。阿 Max 仲有除咗游水，仲中意做啲咩？落雨啊！係啊。落雨我比較唔同啲，我好中意淋雨嘅喎。哦，你中意淋雨？即係佢好中意同雨水有接觸啊。唔係淋住嗰陣，淋住會做啲咩嘢？淋住即係例如我會諗嘢，淋住我會唱歌，淋住我會大叫。咁你淋住做咩咧？你中意？淋住我喜歡跑步同埋游水。哦，就跑步，即係做運動嘅。係啊。OK 啊，即係運動。幾健康啊！運動梗係好啦，不過我冇做呢。你中意屋企做？落雨跑步要好小心咯，如果唔係就會跣到成個人碌低啊。係啊。係啊，尤其是即係肥嗰啲要小心咯。邊個？係咯。好，多謝你電話啊 Max，多謝晒你啊。好。記得支持啊，新歌就嚟出啦，記得支持下啊。我見到啊，見到啊，好核突嘅 MV 嘛。梗係啦，呢兩日出街㗎啦，準備。好啊，好啊，支持佢啦。好，thank you，多謝你。好多謝。拜拜。